哇，38度啊！今日係咪熱死人啊？好彩 Chef JY 教大家整消暑解渴嘅飲品，紅酒 Sangria， 又冰涼又解渴，仲可以飲埋酒添。第一樣要買梳打水、蘋果、青檸同埋檸檬都要，仲有橙。咁啊，當然唔少得紅酒一支，同埋 VSOP 乾邑啦。嗱，首先個兜要大，然之後咧切一個橙，揸汁啊，成個揸咁啊倒落個大兜度啊。然之後第二個橙咧就切片又得，切粒又得，我中意切片嘅，因為咧切粒咧浸得耐咧搞到一撇咁樣嘅。嗱，蘋果就唔同啦，蘋果咧可以切細粒啲，因為佢硬啲啊嘛。咁啊，切2個蘋果就啱噶啦。咁啊，切粒啦，咁啊，好似 fruit punch 咁樣啊，倒落個兜度，幾開心啊！好，跟住咧就要整檸檬汁。啊，呢個檸檬麻麻地啊，大家買個靚啲嘅嚇。啊，檸檬汁，檸檬汁，檸檬汁，係有少少酸味，再加啲青檸啊，呢個就係咧解渴嘅源頭啦。青檸真係好正啊呢個。咁啊，用手揸落去得啦，咁細個。檸檬汁咧就咁樣倒落去，揾嘢格啲核啊，嗰啲肉啊，嗰啲咁就酸得咁離譜啦。好啦，開酒啦，咁啊成支倒落去，哇，個樣已經好似 Sangria 啦，咁當然未整完啦嚇。VSOP 半杯啊，呢個叫 rock 杯啊，半個 rock 杯就差唔多噶啦，都好勁噶啦已經，紅酒撞 VSOP 嚇。都好夠醉㗎啦，應該嚇。如果唔飲得就唔好落咁多 VSOP 啦嚇。好啦，跟住2罐梳打水，再加冰，未整完㗎。沖完啲冰撈勻佢之後咧，係啦，沖到佢暈暈地啦，然之後擺雪櫃雪1日，24個鐘啊，唔該，唔好心急。哇，出嚟之後正啊，睇下消暑解渴。清新美麗 Red Wine Sangria。 Chef JY 教大家整嘢飲，記得飲酒唔好揸車啊！